小路。二三，一二三，三，我攬住你哋啊！呢啲片段係咪好似一般嘅追星場面呢？原來應援呢兩個字早就唔單止係講緊追偶像明星，主題樂園入邊嘅角色偶像一樣可以瘋狂咁應援。或者外人好似我哋咁，會好難理解點解會對住一個非真人嘅角色，以至喺一個主題樂園能夠咁迷戀。今集我哋就了解佢哋多一啲。700萬種生活，我嘅生活係追隨自己中意嘅卡通角色，而從中得到快樂。我嘅生活就係同我個女做我中意做嘅嘢，係咪啊？其實你要我諗，真係好中意一個卡通人物係真係冇嘅，即係我都算係麻甩係女生。咁你知我哋今日去訪問嘅做咩？我知啊，我好想拜訪佢，好想知點解佢會咁中意 Duffy 咯。Hello，歐兒。哇，好壯觀喎！你超多珍藏喎！你睇下呢度，佢張 sofa 咧唔係貨人坐嘅，係貨佢嘅珍藏坐嘅。你話有冇數過就真係冇乜數過，不過起碼都有500-600隻。其實係咪已經夠俾首期㗎啦？我嘅話就未必夠，但係我男朋友嗰啲 hot toys 就一定夠。係，我都見到係有啲壯觀嘅嗰邊。嗰啲係可以供樓用。呢位阿柯兒都算係重度嘅迪士尼迷兼 Duffy and Friends 嘅迷啦。佢一個禮拜起碼入迪士尼3-4次，每個月起碼奉獻3-4千蚊，其中好大部分都係要嚟買 Duffy and Friends 嘅精品。唔好以為眼前呢一堆公仔已經係佢收藏品嘅全部，佢至少仲有100幾200件放喺娘家都未拎出嚟啊！哇！我第一次戴上一個有毛毛嘅手袋啊！冇零啦，你睇啲。我 sorry，人生第一次，人生第一次。OK， 我嚟得啦。我想講呢一個會唔會係狗仔衫咧？唔係啊，係俾 Duffy and Friends 着嘅衫仔嚟㗎。我見到你呢度有好多件喎。係啊，因為每一個 character 都會有專屬嘅衫仔，唔同 size 嘅。哇！有冇話邊一隻係真係最貴嘅買翻嚟嘅時候？最貴嘅話係呢一 pair Duffy 同妹妹，咁係因為佢原價係12,000啦，咁但係因為我冇得飛過去買啦，咁同埋佢係一張飛就限買一件啦，1,800蚊兩隻公仔。因為佢係賀年版嘅，好少 Duffy 公仔會係着日本嘅賀年衫，同埋佢每年係會有一個 collection 咁樣嘅。咁因為我好中意日本啦，咁我就好中意呢件衫，所以我就買咗咯。嗱，恐防你唔知邊個係 Duffy， 好多人都以為 Duffy 係源自東京迪士尼，其實佢最早就喺2002年出現喺美國奧蘭多迪士尼，當時咧佢都仲未有自己個名，就咁叫做 Disney Bear， 可能係因為咁就冇受到太大嘅關注。直到2004年東京迪士尼海洋推出聖誕造型嘅 Disney Bear， 結果出乎意料咁大受歡迎，從此咧佢就有個新名 Duffy。同埋一個 Mickey and Minnie 有關嘅故事 ，Duffy 係 Minnie 親手為 Mickey 縫製嘅幸運小熊。Mickey 帶住 Duffy 行運世界嘅各地，佢哋一路上認識咗好多位好朋友，分別有 Shirley May、Gelatoni、Stella Lou、Cookie Ann、Olumel， 仲有最新嘅朋友 Lina Bell。咁我試過最瘋狂嘅就係會特登自己整一套衫啦，即係當時 Duffy 着緊嗰套墨西哥嘅衫啦，咁跟住我係成套同佢一樣，然之後就飛過去 meet and greet。試過真係每個月都會 crack 個 Ma Day 去咯，凌晨機去，第3日嘅朝早翻嚟就即刻翻工。睇 show 排 good meet greet 啊，一個禮拜其實如果我翻夜有陣時補鐘嘅話，我都會入去，翻下晝4點鐘我都會朝早入去再翻工咁。一個月10幾次都有，咁我覺得追卡通人物同埋追明星嘅話，我又覺得冇乜分別咯，都係中意啫，自己中意咪都其實唔需要太理會別人嘅諗法啦。咁同埋其實我中意 Duffy and Friends 之前其實係有追日本明星嘅，咁就係咯。其實我覺得一樣，我只不過中意啫嘛，只不過可能迪士尼朋友仔啦係可以更加容易去接觸到咯。迪士尼係我消壓力嘅地方咯。嚟緊，因為 Lina Bell 9月9號嚟香港啦，咁我等陣就會去染頭髮啦，同埋整指甲，去迎接佢嘅來臨。Hello。
去咗啲色㗎啦，佢就會似呢種粉紅色咯。嗯要重翻啲係 Duffy 嘅顏色啡色咯。就係 Lina Bell 再加 Duffy 嘅顏色。咁而家整完個頭啦，咁我哋下一站要去邊度啊？整指甲，10隻手指7寶全部喺晒度咯。咁因為 Lina Bell 嚟香港，咁就有2隻手指係佢。我即係偏心咗。係啦，偏有兩隻心咗。係咪要畫好耐啊？咁樣嘅公仔2個鐘咯。佢淨係拎個公仔過嚟嘅啫。 send 啲圖俾佢，畫得快咗，因為熟能生巧。為咗睇下佢哋將一個樂園角色可以有幾狂熱，我哋就喺新角色 Lina Bell 登陸香港迪士尼當日，跟埋阿歐兒一齊入園。本來我以為專登染晒頭、整晒甲去應援已經好瘋狂，點知嗰一日好唔融入啊！我覺得佢哋個個都好 pink， 好 pink lady， 好粉紅咁樣咧，跟住個個都有頭箍，個個都係粉紅色，跟住我係咁樣咯。佢哋有啲咧誇張到咧係有一個 BB 車，跟住係成個 BB 車上面全部都係公仔咯。哇！嗰個女仔有條咁長嘅尾咯。我見到佢哋咁悉心打扮，為咗 Lina Bell 嚟咧，即係雖然我冇話特別迷戀呢樣嘢，或者冇特別熱愛呢樣嘢啦，但係我係 feel 到佢哋對呢件事有幾咁雀躍，同埋有幾咁中意咯。我哋要彈下彈下咁樣入去，有翻啲少女心。啊 OK， 我努力。我哋跟住個 beat，我見到 Camman 忍笑。哇！我想講，我離遠睇淨係見到粉紅色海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因為大家都會着晒 dress code 咁樣入嚟咯。At Hong Kong Disneyland。佢有好多呢啲咯。係一個好奇嘅古仔。哦。啱啱呢場 show 只係全日應援嘅熱身，跟住就要即刻轉場霸位睇巡遊。而阿柯兒佢哋睇巡遊嘅方式同一般人都有好大嘅分別。我哋次次嚟親迪士尼一定會學呢個巡遊㗎。係啊，都會睇呢個巡遊㗎。不過今日特別少少咯，因為有 Lina Bell。佢哋會轉位㗎，我哋行啦。我哋平時就係咁樣，一路跑咯。我哋行小路，有捷徑㗎。我哋去行佢有利嘅位置。我哋喺最後邊等啦，呢度。我哋終點等佢哋。冇錯，再同佢哋 say 最後一個拜拜。會有我見到嘅，咁樣見到嘅，見到嘅。哇！好好彩啊！係啊。我想講，我嚟個巡遊睇都睇過2、3次啦。我係第一次好似你咁樣咧，咁樣跟住一路喺 Green 機嗰度一路行。即係對於我嚟講好新奇，因為我見到嗰個情況好似機場追星咁樣，啲人喺度跑步，跟住喺度撥走啲人。跟住頭先最誇張係，我見到一個 BB 車，架 BB 車入邊係真係有個 BB 喺度揾你，跟住我就話個爸爸咧，媽媽咧，跟住我勁緊張啦，跟住但係轉個頭就出現翻。覺得喺隔離睇咧係好神奇，見到佢哋會有啲動作、有啲互動，跟住你又會好開心咁樣咧。譬如佢哋會飛吻啦，跟住你會啊好開心啊，係啊呢種咯，即係你會好投入喺入邊啊。我頭先都有，同埋我有做好多啲彈下彈下，即係完全爆發咗你嘅少女心。平時真係唔係咁噶。我覺得你入到嚟呢個氛圍咧，我自己本身冇喜歡粉紅色嘅頭箍啦，但係你嚟到咧，你見到個個都有啦，跟住你又會好自然地，咁我都戴一個，我而家好 into 啊！其實我之前係有因為一啲病啦，然後去做手術啦，咁嗰陣時仲係插住條喉引流管嘅，可能醫生放我1日假咁樣，我都會入嚟。有個 support 啊，令到自己冇咁係咯。係咪因為迪士尼對你嚟講，即係都好似等同於親人一樣？係，好似另一個屋企咁樣咯，俾到我好開心嘅感覺，令到我可以暫時忘記我返工嘅
壓力啦，即係可能入到嚟會好似第二個屋企，即係撞到唔同嘅朋友啦，好似有神奇嘅力量，令到自己會好放膽去做，佢真係帶俾我好多力量。瘋狂應援唔單止係少女嘅專利，就算係做咗媽媽，一樣可以帶埋個女一齊癲。其實當日仲有另一對 crew 跟住媽媽 Maggie 同埋女女琳琳，放學之後一齊由天水圍出發。你今日呢條裙咧，其實係扮緊邊個啊Linda Bell 咯，點解你唔係朝頭早去嘅？我翻學。知唔知由天水圍去迪士尼要點樣搭車去㗎？接巴士，跟住咧？跟住到迪士尼西鐵。由天水圍個車程入去要幾耐？差唔多1個鐘多啲咯，一個禮拜會去幾多次3-4次。我未有小朋友嘅時候已經好中意㗎，琳琳一出世1個月多啲就已經開始帶佢去啦。之前就真係玩機動遊戲，玩 Space Mountain 啊，玩啲刺激嘅嘢。而家多咗買嘢，買多咗好多公仔，好似而家 Linda Bell 咁都會想要 Linda Bell。咁你已經去過幾多次迪士尼咧？真係超過100次，係啊，真係好似當咗喺屋企後花園咁樣。老公點睇？老公好支持我哋。係啊，呢個站嗰陣。喂，咁啱嘅見到你嘅。Hello 啊 ，Hello 姐姐啊。3半嘅。其實由天水圍去迪士尼嘅車程一啲都唔短，小朋友上晝返完學再入迪士尼，聽落去好似好攰。不過琳琳一入到園，個人都明顯精神晒。平時入樂園玩啲乜嘢玩？過山車咯，小小世界咯，過飛菇咯。迪士尼帶到佢有個童年嘅回憶，呢個真係好重要。我覺得而家喺香港嘅話，呢個時勢應該係需要開心咯。Hello 先啦，邊個要尾巴？你要尾巴？都係個。哇，好靚啊！條美美。Linda Bell 美美。因為應援，亦都令到 Maggie 識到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。佢哋喺 Facebook 呢一個有超過5萬個成員嘅 group 入邊認識，後嚟仲開埋 WhatsApp group， 每一日嘅話題都離唔開迪士尼。佢哋就喺1個月前已經約好咗呢一日一齊入園應援 Linda Bell， 而且每一個人都仲有 dress code 扮成 Duffy and Friends 唔同嘅角色添。嗰班朋友係喺邊度識嘅？喺我真係好中意迪士尼呢個 group 度認識嘅，就係我哋平時一齊玩開個唔同個朋友咯。好有愛咯！有時真係好需要嘅時候，就真係好似一個百科全書咁樣，一問就即刻就可以答得到。每一個 group 友都好好。Linda Bell， 我哋啱啱食咗 Linda Bell 嘅餅餅啊！係啊，你話俾啲俾知你叫咩名咧？我叫琳琳啊！琳琳 ，hello， 係嘛？佢去咗樂園之後咧，佢大膽咗好多，可以周圍同唔識嘅人啊，去 say hello 啊，或者同啲職員啊一齊 say hello 咁樣咯。話到事俾佢可以主導到，佢中意去玩邊度先。好啦，拜拜啦，要同拜拜啦，拜拜。消費嗰個觀念上面會唔會有啲擔心？冇嘅，因為我同佢講咗，我哋每次入嚟都係淨係買一個玩具啊咁樣，但係同埋我哋通常都係做一個遊戲。佢可以拎到一個 check， 好似 check point 咁樣，你玩咗個成功咗，就可以有一個禮物仔咁樣咯。OK 啦，呢個 BB 車入邊個 BB 好貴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唔該嘅，而家見到點樣食呢個好啦，我就想食呢個雪糕。其實因為而家呢個時勢咧，其實出邊都好大壓力啦，因為小朋友要返學啦。咁其實每一次去到呢個迪士尼之後，我真係覺得令到小朋友係一個好似去咗個第二個世界咁，係一個好開心嘅。其實我都冇乜所有嘅要求，我但求佢嘅生活，佢嘅日後嘅成長都係開心咯。喺出邊可能怕醜啊，好被動啊，但係入到嚟好似一個好 magic 咁樣，就變咗係完全係另一個性格咁，所以我就好中意呢度咯。我覺得呢個地方係自由，我覺得我哋係需要一個自由嘅地方，唔會係逃避長大呢啲咯，係啊，自由係好緊要㗎。佢條尾加咗分，哇，好好揸手。又係打格仔，出唔到街。嗰度有。Hello， 你條尾好靚啊！多謝。你喺邊度買㗎？喺網上。哦，好得意，我可唔可以摸下㗎？可以啊。
好得意啊！嚇，喂，好猥瑣啊！多謝你啊，多謝你俾我摸佢條尾，拜拜。